lunch 啦，平時係咪都會去呢個士多買嘢食㗎？係啊你，今日咧放 lunch 買咗咩嘢食啊？金湯肥牛，包嘢飲啊！唔包。我呢個係燒味飯嚟嘅喎。平時會唔會喺學校食飯㗎？有時會啊。好唔好食？好難食啊！好難食，難食咯。好難食，以後都冇得食。好似綠熒光咖喱啊！熒光咖喱好核突喎！我想講，我學校嗰啲都差唔多咯。有時有啲蟲喺裏面。有蟲。如果有更好嘅選擇俾你哋，你哋會唔會選擇其他而放棄呢個方便嘅學校飯咧？一定會嘅。 OK，咁啊嚟，等陣送啲嘢俾你啊！ 3、2、1，望佢。哇！壽司嚟㗎。想食，我想食呢個，同埋呢個。我要唔要豉油啊？豉油嘛，唔使就咁食啦。我中意新鮮嘅，好整到呢個啦。試下。有埋 wasabi 嘅添，係啊！我哋食啦。咁你覺得啱啱食咗新唔新鮮啊？新鮮，你話味道如何？好似堂食咁樣咯。好味。要食個壽司啊？你食唔食啊？可以，嚟食啊！免費啦！要筷子喎，等先啦。等啊！第二邊啊？得唔得啊？你可唔可以？OK，係揀嚿啊！試下。得就得啦，唔該晒。點啊？味道如何啊？真好，啲肉飯好鮮。How taste good？ Fresh，I give first 啦。你估下呢款壽司咧幾錢啊？如果一款嘅話咧，一款2嚿幾錢啊？你覺得？How much？ 30， 25蚊係咪啊？2嚿嘅。 18、19啊！ It's actually 12 for me。咁抵。哦，係咪，That's a good deal。好抵。咁如果咧有得俾你哋揀啦，你哋會唔會想嘗試一下嗌下壽司做 lunch 咧？都好嘅。會啊，好味，好味。攞去啦！食住講，元氣有超過20款嘅壽司，全部都淨係12蚊咋。性價比完勝學校飯盒，放學 lunch time 隨時嚟元氣，食得開心又抵食。